專門出一個講風水嘅特輯。風水解話師啦，有啲樹喎好靚喎，樹太高而令到即係你望樹頂最好。係啦，低層見到呢一個景咧就冇嘅煞氣嚟嘅。你睇下個山尖山咁會令到健康問題咧再加劇咗。係佢嘅廁所出咗問題，今年個中宮係二合位，個事主講咩啊？2025年食道潰瘍。咪係咯，事主講話呢條馬路係個煞氣啊嘛，但係睇下反而好大問題就係、大家好，我係振雄師傅。嚟緊9月16號星期二晚黑8點，我哋師傅咧專會喺頻道直播月度運程㗎。想知道自己下個月點樣行運行到足，趨吉避凶，大家到時記得關注啊！仲有啊，直播期間咧，師傅會送出免費問事嘅名額啊！上次冇抽中嘅朋友咧，都可以繼續添加我哋下方嘅 WhatsApp 㗎。好啦，咁我哋9月16號不見不散啦！好啦係啦拜拜。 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期咧就歡迎大家嚟到我哋萬眾期待嘅一個風水解話師啦！見到我哋後邊嘅超級大電視啊！我哋之前應承過我哋嘅 fans 噶嘛，係啊要專門出一個講風水嘅特輯。咁係我哋呢個節目咧都唔係話憑空去做一啲案例俾大家嘅係，都係受到咗好多熱情嘅 fans 啦向我哋投稿。咁啊，今日呢一期呢個 fans 就好彩啦，咁啊係俾我哋抽中，可以現場等我哋振雄師傅幫我哋去解惑。咁喺開始之前咧，如果大家都有希望可以獲得師傅嘅風水提點咧，咁都可以添加我哋下方嘅 WhatsApp 號碼㗎。話唔定下一期就係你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我哋今期嘅風水解話師啦。喂，咁啊，我多問一問啦。咁個粉絲俾咗屋企嘅風水之外，有冇俾埋佢屋企住嘅人八字啊？我都知嘅，你同坊間其他風水師傅有啲唔同，你係一定要攞佢八字同埋風水夾起身一齊睇嘅。係，咁啊，始終個單位喂同層大把係啦，咯成棟一定係2房，一係3房都係緊㗎啦。咁唔通上邊全部都有問題咩？咁我聽下第一個事主嗰個咩問題先啦，你睇下講嚟聽下。好，咁我哋第一位事主啦，叫做莫小姐。咁咧佢話佢屋企個單位咧係一個低密度嘅花園嚟嘅，22年嘅新樓啫。2年新樓，咁啊住咗1年左右，咁本身咧係住得好舒服嘅，因為佢呢個單位咧，佢個廳嗰個窗啊可以見到山啊、樹啊，仲有河景添。哇，咁幾好環境喎。係啊，而且嗰個水流咧仲係向北嘅，係。哇，咁啊咪好風景，話又見到樹喎，見到有條河添喎。呢套樓一聽就知應該都唔平㗎，呢啲咁好風景嘅。直頭啦低密度喎，一般嚟講咧，開個窗就對面層樓㗎啦。係啊，咁佢話主人房咧有個細窗，咁啊對面係見到村屋啦，同埋望到個馬路嘅虎口嘅。咁啊，如果再向遠啲睇咧，咁啊仲可以見到啲鐵路線橋。咁咧，但係呢個舒服咧，可能就只維持咗1年左右啦。咁而家出現咗2個問題。好，第一個就係健康嘅，住咗1年左右啦，佢先生就已經入院3次。哇咁多啊？係啊，3次。事不過咩病啊？即係係好病下喎。係㗎。第一次咧係上年嘅7月份係胃炎，然後上年嘅9月份咧係腎結石，咁啊最近咧今年嘅4月份咧係去屙血，屙到要 call 白車。哇！係咁啊，最後面個結果係話佢食道潰瘍。哇！即係啲胃出血嗰啲咪係好恐怖啊！就係你霎時間又嘔又屙又全部都係血嘅話，真係好恐怖。仲慘嘅係咩咧？佢2月中佢隻狗啊，15歲嘅狗啦，一隻芝娃娃，哦好急病死咗。咁我哋莫小姐咧係有機緣下啦，揾咗一啲法科嘅師傅去幫佢睇嘅。咁就話佢老公咧係有男嘅靈體跟住佢。係咁啊，於是咧嗰個法師咧就做咗法事，咁都有教佢擺一啲陣法啦，然後以及去請咗一啲符咒去鎮宅，然後仲話佢老公個八字唔係好夾呢間屋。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關於財運嘅，咁就話佢漏財好犀利啦，聚唔到財，因為之前老公咧就入咗3次院啦，咁啊使好多錢啦，咁隻狗咧急病又去 ICU 搶救，又使好多錢，咁近排咧車又壞埋，又要俾錢去整車，咁就好似成日有唔同嘅事過嚟逼住佢哋使錢，係
咁佢就希望可唔可以通過風水令到屋企人嘅健康啊，以及呢個財運變翻好啲。咁啊，聽完你哋咁講咧，事主咧嘅問題都幾多下喎。佢老公有幾個病，咁直頭屙血添啊。係好誇張。咁另外就話聽佢架車又壞埋。咁始終我哋都要科學啲去諗下嚇。咁啊病啊，睇下佢嘅八字有冇問題。好，同埋睇下屋企有冇風水上嘅問題。咁第二樣嘢都要獨立啲去諗下，喂，架車係咪用咗好耐咧？係咪先？用得耐壞好正常啦。咁加上睇翻我哋要睇翻個事主幾多歲先。而家我未睇過八字啊。咁睇翻幾多歲先？如果佢個歲數都比較大，同埋個八字嘅五行出咗問題的話咧，喂，嗰一年係真係會容易多病嘅喎。咁你之前有冇保養先？咁我成日都話，喂，你本身個肺容易出事啊，你個八字咧火多啊，火克金啊，金啊屬代表肺啊，咁你繼續食煙，咁啊點啫？係咪先？咁你咪肺咪出事咯。咁我哋都要科學啲，好嘛？咁我哋先睇下個事主嘅八字先，好冇？好。好啦，嗱，我哋睇翻啊，佢個老公個八字咧係丙辰年。咁丙辰年都而家都50歲嘅咯喎，嚇50歲咁就屬龍，屬龍舊年2024年就龍年犯太歲，係容易係有病嘅，即係代表犯太歲嘅年份裏邊咧多多少少運滯啲，健康係差啲，事業係差啲，財運就差啲，係差啲嘅啫，又唔代表一定好似呢位事主裏邊咧病成咁嘅。咁我相信如果喺咁嘅八字裏邊睇見係犯太歲，而八字係金命人欠水嘅情況之下咧，係會有病嘅，就唔覺得咧喺個八字裏邊咧病到咁嚴重，嚇咁嘅情況。咁不如我哋睇下個片好嘛？係。好啊。好，入門。好靚啊屋企，真係。景色真係好正啊！而且佢啲風格係我中意。咦，開放式廚房喎，即係睇到咧，佢係開放式廚房，剝開咗埲門，因為佢一定係有個門同埋有埲牆噶嘛。似乎佢咧就剝開咗，但係嗱，可以同觀眾講講，開放式廚房咧其實係漏財。真係㗎？你開晒咧唔聚財嘅，但係佢係比較好啲嘅。你睇下，佢做咗個吧台，擋板擋住。係啊，做咗懶欄。即係將埲牆拆咗，開啲，打開啲，開揚啲，但係都可以收翻你個口，即係變得佢個門嘅位置就唔係一道門啦，但係變咗呢個通道。嗱，你見緊呢度通道行入去啊嘛，行入去啊，咁咪吊吧台攔一攔，咁就變得個財運咧，個財咧就聚翻啲，唔會直頭係漏晒㗎啦。係我中意嗰種。嗱，咁啊我啦再講一講啦。有啲客揾我睇風水嗰陣時咧，都問：哎呀，而家我哋換咗電磁爐咧，唔係明火爐咧，有冇問題啊？冇問題嘅。現今嚟講，電磁爐也好，明火爐也好，都係冇問題嘅，都係可以嘅嚇。然之後咁啊，到客廳啦。好啦，嗱，講講呢一度啦。你頭先講到，哇，望出去棵有啲樹喎，好靚喎。係啊。望到啲樹咧，遠處咧係好嘅，但係就係因為佢啲樹太近。哦，即係貼得太埋。太近就係一個唔好嘅風水，係煞氣嚟嘅。唔好以為哇，我出邊一對住成個綠油油嘅森林，好靚啊！你唔好覺得佢好靚啊，靚還靚，好唔好就另一回事。嗱，呢一個就唔好啦。因為事關啲樹就係太近啦。而且好密。好密不特止，因為事關嗱呢個單位咧，因為首先聽個事主講咧，佢係屬於低層啊嘛。低層係。你如果低層見到呢一個景咧，就唔好嘅，煞氣嚟嘅。但係如果佢係高翻1層至2層的話咧，係啲樹喺下低咧，咁就好好多啦。咁正如你話喂，你中意一望出邊個騎樓，哇綠油油有樹咧就靚啊，咁啊可以。但係你一咁望出咧，全部喺你面前咧，哇有種壓住嗰種感覺咧，就係唔好啦。或者係呢啲樹，如果係冇咁高都 OK，係即係矮少少。冇咁高，你住低層冇咁高喺下低，即是等於你住翻高層望翻下低，同一道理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望樹頂最好。係啦，就唔好高過你。如果高過你壓住都唔好啦，係咪先？咁你中唔中意高過你人啊？冇得唔中意喎，而家。係咪啊？你中唔中意啲高層啊？中意你呢度啊！我哋繼續啦。呢度係房間嘅走廊。都 OK 你啦，係啦。呢個主人房呢個就係話佢嗰個主人房個窗後望出去有路，望出個路口啊，就話好明顯咧，我就睇見咧佢個窗咧黐咗一啲係反光紙係咪啊？係磨砂紙嗰啲啊，不透光咯，不透光咯，係啦。如果不透光，即係如果閂埋佢咧，咁啊當睇唔到噶咯。如果你話
屋企後邊係見車路咧係直衝的話咧，嗱，我好明顯睇見呢條路咧係會較少車行嘅，即係佢唔係即係啲主要道路啊，佢唔會啲車成日有來有往啊。但係咧，因為事關佢係埲牆啊，咁埲牆後邊先係車路，咁你真係睇唔到咯喎。有靠。好啦，頭先我哋講話個窗嘛，佢已經黐晒磨砂㗎啦，係睇唔到。有黐晒磨砂睇唔到，閂埋個窗，咁啊即係睇唔到啦。嚇，咁啊就冇問題。但係睇下我哋睇下呢條河，反而好大問題就係呢條河。頭先你講到嘅事主嘅問題咧，佢老公咧係咪話2024年個腎有問題啊？係有腎結石。係同埋胃炎。水煮乜嘢？水煮腎。水煮腎，所以因為呢條河喺2024年反映翻佢個病係個腎出咗問題。哦，點解呢個河會對佢身體產生咁大影響咧？因為2024年個九宮飛星咧，正西位係5黃位。哦。但係師傅佢呢個河係流向北嘅喎。我哋唔計佢流向東定流向北定流向南，係講緊佢屋企個廳個景觀望出去係咩位置，係見到啲乜？哦，即係相對於佢屋企嗰個位置，呢條河喺佢屋企嘅位置係西位，係啦，所以先會有咁大嘅影響。係啦，所以變咗九宮飛星2024年係正西位係5黃位，咁佢屋企個廳望出去個5黃位見到啲咩啊？條河水煮腎，而佢老公就係個腎出事。如果條河佢再整治都冇咁好，有啲污糟，可能就會更加嚴重。咁啊，加上佢老公舊年啊犯太歲啦，個八字又冇水啦，金好多啦，金多就水做，係啦，咁咪個腎出問題咯。睇其他之後房間。呢邊就係佢嘅儲物間同埋辦公嘅地方。係咯。嗱，咁我哋可以好明顯睇啦。嗱，我哋用水平線去睇我哋嘅巒頭，咁即係我哋個出邊個外邊個環境，好明顯。哇！我哋個水平線望到啲樹已經，即係喺我哋水平線眼，我哋差唔多係我哋頭殼頂咯，差唔多喺屋企嘅個高度喎。咁就係因為成間樹太高，而令到屋企嘅家居環境嘅運氣唔好。個運氣唔好，咁啊而睇見你睇下個山，尖山嚟嘅，尖山嚇尖山嚟，咁啊尖係屬火，咁啊火會生旺個土，咁啊所以個土就係佢嗰個龍嗰個神土，嚇火會生旺個土，咁會令到一啲病毒啊，甚至乎佢個舊年嗰個犯太歲啊個健康問題咧，再加劇咗。哦，即係會更加嚴重。更加嚴重係啊！好啦，咁啊繼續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如果都冇乜嘢啊，問題不大啦，幾靚啦。呢個時候咧。我又諗翻起呢個事主話係個法師話係佢嘅廁所出咗問題，因為佢嘅廁所喺中宮。中宮嗱，睇中宮啦。嗱，如果中宮嚟講咧，睇下嗰個九宮飛星啦。係。嚇，而九宮飛星嚟講咧，喺2024年個九宮飛星咧係三碧。係。今年2025年九宮飛星咧中宮係二黑，即是代表2024年咧九宮飛星咧係三黃，係對健康冇問題，反而佢犯太歲對健康有問題。而條河係正西位係5黃位，即是水煮腎，佢個腎有問題。好啦，到2025年啦，今年個中宮係二黑位，二黑位係代表腸胃嚇飲食嘅問題。個事主講咩啊？2025年食道潰瘍，咪係咯，咪就係咁解咯。所以變咗風水上咧，佢2025年喺中宮嘅位置要化病，而佢中宮就喺個廁所就要化病。咁呢個就係客廳啦。係。好啦，咁啊嗱，我哋睇咗佢成間屋嘅風水啦，咁啊有幾個問題啦，就係條河啦，巒頭問題嚇，巒頭啦河啦，咁啊樹嘅問題啦，咁啊所以呢兩個問題比較大啲啦。咁啊第三樣嘢就係個中宮就係洗手間啦，咁要留意翻佢個中宮係咪有一啲係空星啦。咁啊如果係空星就的話咧，就要喺屋企個風水化問題。好啦，就睇翻佢老公個八字啦。咁所以變咗我哋睇風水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夾一夾佢個事主八字。係。因為始終佢呢個單位上邊嘅住嘅人，我諗相信張床頭啊，或者甚至個景觀啦，大家差唔多，高一層兩層差唔多。但係如果高一兩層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屋企嗰啲望出去樹咧係喺下低，而且係下低嘅話，上面嗰個好大機會都未必屬龍噶嘛。咁反過嚟講，
住佢下面嗰啲係咪仲差啲咧？咁樣嚴重啲，睇樹幹啊，咁只可以。再嚴重啲。咁啊，如果下低個嚴重情況之下，又係咁講啦，睇翻我屋企個老公八字咯，八字咯，話唔都係定話唔定八字咯佢年輕啲，你病嘅機率又低好低多啲咯，係係啦，咁啊變咗就要夾翻個八字係冇問題。咁啊當然，如果住下低嗰啲咧，啲樹已經係高過頭的話，咁係財運啊、事業啊係會有啲煩惱嘅。即是代表佢下低嗰個唔係屬龍，唔係犯太歲。但係如果佢個八字裏邊咧係會其他組合，咁啊令到可能舊年2024年事業會出問題，可能有啲事業或者啲阻滯啊，或者裁員事件咯。哇，好有意思喎，師係咯傅，係啊，以呢個八字配合風水嘅角度去揾問題。係好刁鑽，而且都好獨一無二。咁始終即係我哋要科學啲咁諗係啊，咁啊，因為始終係有啲係喺風水上係即係好難解釋嘅啊。咁啊，喂，咁條河咪條河咯。咁你諗下，條河再加上九宮飛星，再加上你個八字，係佢八字咁就會有息息相關啦。嚇，咁啊，因為上下都唔會屬龍啦，係咪先？其實佢嘅呢個家居都好合理嘅，佢家居入邊啲風水都係出邊出咗問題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。咁好啦，我哋師傅都講得好精彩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想要師傅幫你睇下風水啦、提點一下啦，都可以添加我哋嘅 WhatsApp。同埋咧，添加我哋嘅 WhatsApp 仲有一個好處喎，就係可以免費領取流年風水運程㗎。咁好啦，仲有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師傅如果有國外嘅朋友想揾你睇風水，應該點樣操作咧？誒國外嗰啲咪一樣咯。嗱，而家我都係睇片啦，係睇圖片啦。咁啊，國外嗰啲客戶嘅咁啊揾我睇風水就拍好啲片，就冇清晰咁啊內外嘅片拍咗俾我睇。所以其他國家嘅朋友有興趣揾我睇風水嘅，就唔使擔心，我又唔需要一定去飛過去咧。唔通我真係飛10幾個鐘頭過去揾你咩？所以變咗拍好片，俾好齊資料我。咁唔齊都唔緊要嘅，我都會問翻你攞啲資料，咁我會睇到你個屋企嘅風水㗎啦。係，即係線上線下其實都可以。線上線下，咁啊實地去睇，咁啊咪揾實地景咯。咁啊如果有啲問題嘅，我咪拍片俾我拍得清楚啲。某個位置，喂，拍多啲少少俾我睇，睇下啲咩問題，咁就得㗎啦。正如大家見到啦，我哋喺啲重要嘅物件啊或者信息上咧，我哋會打碼嘅，會保護好你嘅隱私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有晒格仔㗎咯。係嘅，打晒格仔㗎啦。係啊，咁啊希望大家踴躍咁同我哋去互動啦，添加 WhatsApp。咁啊，我哋今期節目就差唔多啦，記得 follow 翻我哋 channel， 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大家好啊，我係振鴻師傅，同大家報個喜訊先，我嘅頻道1週年啦，同時我個頻道都衝破咗2萬訂閱，感謝大家一路嘅陪伴同埋支持。當然為咗答謝各位朋友嘅支持，我喺呢個1週年福利肯定唔少得㗎啦。既然大家一直留言係風水所以我會送出呢個週年福利，就係3個風水提點，幫大家睇下你嘅屋企家居風水有咩問題，同埋如何改善啊！報名方法好簡單啫，立即添加下方嘅 WhatsApp， 向小助理留言風水提點，我嘅小助理咧會 send 一條 link 俾大家，大家只要將條 link 咧 click 入去，根據要求上傳嘅相關資料就報名成功㗎啦。